我名叫 Henry Wong 啦，我嚟自 Rotary Club of Hong Kong Island West， 我係2017-18年做社長嘅。我係2010年我哋有個前社長 PB Tony Yu 佢介紹我入社嘅，外國讀完書翻嚟，冇幾位 uncle 就話你都中意做下 service 不如認識下多啲朋友啦。你有冇聽過扶輪啊？咁其實我喺中學嘅時期咧都已經認識 Rotary 嘅啦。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幾好嘅機會。咁最終咧就揀咗我依家嘅社 Hong Kong Island West。扶輪俾我第一個印象咧就係一個大家庭，轉工、結婚、生仔都係我啲社友陪伴嘅。咁個個 PT 咧都好似我嘅爸爸，好似我個 uncle 咁得啦。我覺得扶輪社咧係一個好好嘅地方俾我哋學習，係一個社會嘅縮影，有好多 learning opportunities， 唔會覺得邊個有做錯嘅，只會做得好或者更好。過去嘅10幾年裏邊，喺扶輪學咗好多同人溝通嘅技巧，同人相處嘅方式。我有一年去蒙古做 service， 我哋同啲社友一齊去探訪一個 service project， 見到一啲比我哋冇咁幸福嘅小朋友，佢哋爸爸媽媽出咗去工作，我哋扶輪社為佢哋搭建咗一啲嘅蒙古包，我哋去到嗰度就陪佢哋玩，俾多啲資源佢哋。咁令我覺得我哋其實應該要團結一齊，咁我哋可以去幫助更加多有需要嘅人士。作為一個 Rotarian， 我覺得做 service project 好有意義啦，幫到人我亦都覺得好有價值。年輕嘅時候咁梗係中意做多啲 youth service 啦，咁所以過去幾年我都 focus 咗喺我哋 road track 度嘅。咁將來我都希望可以做多啲關於 sports 同埋一啲 wellness 嘅一啲 roles， 幫助更加多有需要嘅人士。我自己就由社開始，咁就唔同崗位都做過噶啦，做到有機會做社長。我認為我哋每一個人喺唔同嘅階段咧，都有唔同嘅需要去學習同埋唔同嘅興趣嘅。我希望咁多位社友都同我一齊喺我哋扶輪呢個世界裏邊，揾到適合自己嘅崗位，揾到一個適合嘅空間，同我哋扶輪一齊去成長。